生吃蠍子30年，村民未試過大病。咦？嚼啲乜嘢嚼到嗦嗦聲咁滋味啊？哇！蠍子仲要密密食，不過你點都唔會夠呢位河南徙溝村村民李流群鬥噶啦。佢幾乎每日都會拿隻蠍子擺落口食。蠍子想走咩？佢即刻攞條脷出嚟捲翻佢入去。佢話生食蠍子好爽口噶，就好似食炒黃豆咁啫嘛。足足食咗30幾年，平均一日食一隻嘅話，至少都食咗成萬隻噶啦。28歲嗰年，佢被一隻大蠍子咬到腳，又紅又腫咁。當時佢嬲到即刻攞隻蠍子嚟食，點知呢？一食就上癮啦。不過到而家都未大病過。佢話如果過咗段時間唔食啦，就會成身覺得又冇力又冇精神噶啦。哎呀，你哋就食到嗦嗦聲咋，我哋見到啊就心驚驚啦。